投咗票未？我仲喺度做嘢啊！而家去捉住佢！係啦，投票！快啲！喂，投咗票未啊？入去，停一停！投咗未？快啲！佢走咗入去，出嚟啦！去投票啊！唔好跟住我！睇路啊！投咗票未啊？行開啲！起定啦！投咗票未？你一出到去，佢哋就唔敢傲。我哋唔投得唔得？投票站就喺前邊，快啲！投咗票未？講。跟我走！喂喂行開啲！喂，投咗票未啊？我未。你就走啦！投票站喺樓下，快啲！走唔衰投噶。咗票未？投咗票位，呢度係病房，你哋唔可以咁做，快睇，跟出去，追住佢，快睇！唔好出聲。你想做英雄啊？呢度係醫院，你唔係警察。你投票未啊？喂，停一停！走啦！佢哋喺度。唔好俾佢哋走，快啲！喂，投咗票未啊？我仲喺呢度調鹽而水。家落去投票，名唔名？投咗未啊？講。唔好再跟啦！喂，唔好走，快低！投咗票未？冇。未投就跟我嚟，唔好困難我，捉住佢。走，快啲，用晒你啦！投咗票未？喂，招呼晒人去投票啊！睇到佢啦，跟住佢。投咗未啊？心到啊，小心！投咗票未？快啲！冇出聲。喂，老豆，投咗冇啊？攞住，開車走，全部封住出口，唔好俾佢走。全部留意，樓上有人跑，快低！唔好俾佢走。佢哋嚟真啦！投咗票未？收尾，投咗票位。未投票嘅出嚟，你都未投票係咪？我喺度救人，唔係出去投票。香港人要盡公民責任。投咗票位。喂，做咩啊？冇。喂，東正，冇加油，揾佢，唔好俾佢走。做咩啊？冇理我。喂，投咗票位啊！快啲捉住佢！陳衛官們落去，走啊！你投咗位，唔好逼我，快啲入嚟啦！為投票冇得走。